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要教大家燒飯團嘅，冇錯，就係平時我哋可能去啲居酒屋啊，或者係爐端燒啊，最後咧食多一嚿咧，哇就填滿個肚，好開心。嗰個飯團咧有紫菜包住嗰個飯團咧，其實咧喺屋企做咧都得嘅。雖然喺出邊咧，人哋咧就係真係用個炭爐咁樣燒俾你，咁啊香好多啦。不過咧喺屋企咧，你都做得到嘅，用個煎 pan 就做得到噶啦嚇。OK， 非常之簡單嘅啫。今次咁啊，希望咧你都可以試下嚟做個噃。好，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其實呢一個燒飯團咧，我真係覺得係非常之好使好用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你如果整好咗之後啦嚇，咁啊可以當 lunch 啦，你可以帶翻公司，用個保鮮紙包住擺喺個盒度啦，凍咗都好好食嘅喎嚇。又或者你週末帶啲小朋友去行山嘅，咁啊一人一嚿飯團咁，哇係幾方便啊！咁樣其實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發明，咁啊大家咧都可以試下嘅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做呢一個飯團咧，其實係一個基本嘅飯團。咁之後如果你想加啲餡料落去咧，冇問題，隨便你㗎吓。OK， 睇下啲材料先。首先咧，我要講一講個紫菜㗎吓。咁啊，依一包紫菜咧，我就揀咗一個長身嘅。咁咧，你就可以咁樣包住個飯團啦。不過要留意一樣嘢，你可能睇到個 video 嗰陣時已經係預備好晒啲材料啦。我真係要提一提你，呢個紫菜咧，唔到最後你都唔好剪開嗰個包裝喎，因為咧，如果你一剪開咗咧，唔知點解佢哋好快腍晒嘅。OK， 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想食到呢一個紫菜係爽脆嘅話咧，忍住最後先至剪開佢包嗰個飯團。OK， 提一提你先嚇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做呢一個日式高湯咯喎。咁啊，今次咧就揀咗個牌子咧，就係 Arcomeya 嘅。咁呢一個牌子有啲咩唔同咧？就係佢冇加任何化學嘅調味劑喺入邊嘅喎。咁佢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嘅。今次咧就揀咗呢一個 Maguro 即係咩咧？三文魚。咁三文魚夾呢個飯團都好夾啊，係咪先？咁於是乎我咪用呢個做高湯咯。OK， 好，開咗佢先。嗱，呢一個高湯嘅好處咧，就係佢好快咧就搞掂嘅。嗱，我哋咧已經係煲咗一個水噶啦，打開佢先。跟住咧，如果你想一個普通嘅 dashi 咧，你就落一包啦嚇。咁但係如果你想濃啲嘅話咧，你就落兩包。咁你識我多數係想濃啲嘅啦，係咪 ？Bam， 兩包 ，OK。好，咁啊水滾放落去啦，咁然後咧你就可以咁樣用個羹攪一攪嗰個水同埋嗰個湯包攪埋一齊，然後咧你煮佢2-3分鐘咧就已經係搞掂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啦嚇呢一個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想再濃啲嘅話咧，即係兩包都唔夠濃嘅話咧，你咧就將嗰啲湯包放喺凍水嗰度一齊煲，咁呢一個高湯咧個味道就會更加濃啦。好啦。已經煮咗2-3分鐘咯喎，咁我哋咧可以將呢一個火咧熄咗佢啦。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就將呢一個湯包咧攞出嚟嘅，跟住我哋又唔好嘥啦，再撳一撳佢，用個羹擠翻啲水入去，跟住兩個湯包咧係抌得噶啦。咁你見到個磅喺度喎，做乜嘢咧？因為咧我哋而家咧先至要磅我哋需要用嘅 dashi 係幾多嘅嚇。用翻頭先個兜啦，擺咗上去之後撳個掣，然後咧就倒你需要嘅 dashi 啦。其實唔係好多嘅啫，因為咧，如果你太多嘅話咧，嗰個飯團咧就冇咗啲米香味㗎啦，就俾啲咁嘅 dashi 咧冚過晒㗎嚇。記住個飯團咧最主要都係個米香味嘅嚇。OK， 好嚟咯噃，咁啊淨係咁多嘅啫。我哋然後咧就攞翻走個磅，放個 dashi 喺度唞涼。咁跟住剩翻嗰啲 dashi 做咩啊？冇問題㗎噃。你咧可以咧將佢攤凍咗之後咧，攞去炒菜又得啦，煮麵又得啦，做你嘅oden又得啦，關東煮啦嚇，非常之多用途嘅嚇。咁啊呢一個咧絕對可以留低嘅。咁啊攤凍咗之後放翻入雪櫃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搞掂晒呢一個 dashi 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咧開始煮呢一個飯啦喎。咁啊今次咧我哋揀選咗咧一啲日本米嘅，咁啊做呢一個日本嘅燒飯團，梗係最好就係用翻日本米啦，係有唔同嘅。我建議大家咧都盡量用翻日本米嘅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呢一度嘅米咧有幾多咧？
嗱，日本人咧就成日都用一個合字咧，即係合作個合字咧，去量度一啲即係米啊或者酒嘅單位㗎。咁假如咧，如果你係睇一啲日本食譜咁先算啦嚇，你見到米2盒咁樣，即係點咧？2杯？唔係嘅，嗱1盒咧就係等於幾多重量咧？就係150 gram， 1盒就係等於150克。OK， 咁你記住呢一個咯喎。咁啊今日咧，我哋就諗住整多少少飯團啦。我哋整咗3盒嘅，即係幾多 gram 啊？你自己計啦嚇。450啊！我哋咧就會用飯煲咧去煮呢一個米嘅，方便好簡單啊嘛。跟住咧，我哋攞去洗咯噃。好啦，洗好個米咯噃。咁你會留意到咧，咦？點解你冇加水嘅？因為咧，我哋一陣咧就要落呢個 dashi 啦，又要落呢一個豉油啦、味淋啦等等種種嘅。咁嗰啲都係液體嚟噶嘛。咁我哋要加咗嗰啲調味嘅液體先至加水嘅。咁啊，因為咧，如果你加水先咧，再加呢個液體咧，其實你個煮飯嗰個水分咧係多咗嘅，咁就唔好啦嘛，係咪 ？OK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加咗呢一個醬油先。嗱，醬油咧，我奉勸大家咧就最好用日本嘅醬油。OK， 生抽咧喺呢一個飯團咧唔係好 work 嘅啫。OK， 其實因為日本嘅醬油咧係帶點甜㗎，咁所以咧你要做呢個飯團用日本醬油。味淋，頭先我哋嘅日式高湯 dashi， 跟住咧可以加少少糖落去嘅，然後攪勻咗佢先。然後咧有樣嘢要話俾大家聽啦，大家咧見唔見到呢一個 number 嗰啲指示啊？其實咧我哋咧，如果你嘅飯煲係咁樣嘅話咧，呢啲日本飯煲咧寫住 white rice 咧，就係呢啲要洗嘅米嘅白米啦。OK， 咁你洗咗之後，你見到佢啲 number 啊，究竟其實係咪即係我哋杯嗰啲咁樣咧？唔係，其實咧佢係用盒嗰個嚟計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以後清楚知道咧。日本嗰啲飯煲咧，啲 number 咧係代表幾多盒啦嚇。咁於是乎我哋3盒咧，我哋就要去到呢一個3呢一個位置啦。3呢一度 white rice 3呢條線 ，OK。咁啊加啲水咯，跟住再撈一撈佢，都唔使提大家一定要用啲膠嘅刮㗎啦，係嘛？你用匙羹即係刮花個電飯煲，即係賠死你啊嚇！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要加一樣嘢咧，令到個飯係香啲嘅，就係一粒蒜頭啦。我哋將佢咧放喺中間，咁呢一個燒飯團嘅味道咧就會突然間升華咗好多噶啦。跟住我哋可以攞去煲噶啦噃。好，嚟啦，煲飯。好啦，飯啊已經啊煲好啦，哇，好香啊！好，咁咧，我哋第一樣嘢要做嘅係乜嘢咧？就揾一個咧，你廚房咧最大嗰個煲嚇 ，OK？ 跟住咧，我哋就攞呢粒蒜頭出嚟，撳一撳佢，啊，你都散晒㗎啦已經 ，OK？ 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炒一炒鬆個飯先，哇，正 ，very nice。然後等兩殼飯落去，我哋咧將嗰個蒜頭咧撈一撈先，哇，好香好香。跟住繼續咯喎，咁點解我哋揾一個咁大嘅煲裝啲飯咧？因為咧我哋想將嗰個飯咧攤凍佢先，咁啊大啲嘅煲咧，咁佢可以散啲熱力咧就係快啲啦。好啦，咁啊等佢攤到咧變咗室溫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搓嗰個飯團㗎啦噃。好啦，咁嗰個飯咧已經係攤涼咗啦嚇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預備咧一個保鮮紙喺度啦，因為咧我哋用個保鮮紙咧去搓嗰個飯團嘅，咁你隻手咧就唔使掂到佢，而保鮮紙咧亦都唔會黐到啲飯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啦嚇。OK， 好，咁啊跟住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你預備定咧一個兜，就係有一啲暖水啦，就係等你呢一個飯兜咧可以擺落去洗一洗，咁就唔會黐到啲飯太多嘅嚇。OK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做第一個咯喎。咁個 size 做幾大咧，就視乎你自己中意啦嚇。我就覺得咧唔使整太大嘅 ，OK， 咁樣就 OK 噶啦。嗱，你會見到咧，而家有一個咁樣嘅攤開咗嘅位置喺度啦。咁點解我要咁樣做俾你睇咧？就係因為咧，第時如果你想加，譬如話芝士，加啲熟咗嘅三文魚，你總之加任何你自己想加嘅嘢啦。但係最緊要係一定要熟㗎嚇 ，OK。咁啊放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先至咁樣包落去嘅。咁呢一個咁樣嘅擺法咧，就會可以方便你包㗎嚇。OK， 嗱，我哋要試一次啦。
我哋咧首先將個保鮮紙咁攞起啦，當你啲嘢喺入邊咯喎，咁然後咧就包實佢咁樣冚住，冚咗下先，咁啲嘢就入咗去啦。咁然後咧你就可以將個保鮮紙咁整下啦。咁而家你要做啲乜嘢咧？你就要將嗰個飯團咧做一個三角形出嚟啦。咁啊揾隻手指幫下你啦，揾個台又撳下啦，可以唔使太厚啊，咁樣好啲啦。撳下撳下咧，你就變咗個三角形出嚟噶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就係咁噶啦。跟住咧由佢喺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嘅燒飯團啦。你而家可以做啲咩嘢咧？你可以咧就放喺雪櫃，然後咧就到你嗰日可能要食嗰日咧先攞出嚟煎。譬如話你晏晝食嘅，咁你咪晏晝先攞出嚟煎咯。即係譬如係攞去行山嘅，咁樣你咪朝早晨早攞去煎，煎完之後又保鮮紙包翻住佢，咪攞去行山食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介意凍嘅話咧，你亦都可以咧將佢晨早煎定。咁然後咧就揾保鮮紙包住佢，放翻入雪櫃，然後咧第二日攞出嚟咁樣食，一樣 OK 嘅啫。咁係視乎你嘅啫。日本人咧係會煎好咗放落雪櫃，然後咧凍冰冰食都冇問題㗎。咁我哋咧可能香港人咧就爭少少想食啲熱啲嘅嚇，咁啊隨便你想點樣做咧，你都可以試下嘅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繼續做咯喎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要煎呢一個飯團咯喎，咁你揾一個平底鑊啦，燒熱咗個鑊先。不過咧就唔使太熱㗎嚇 ，OK？ 跟住你又落少少油。嗱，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試下落牛油㗎。不過咧你就一定要用呢一個粟米油啦，再加呢一個牛油嘅。因為如果你齋用牛油嘅話咧，佢係會好快燶㗎。咁你用牛油咧，比起齋用呢一個粟米油咧，煎嘅時間係會耐啲嘅，因為牛油不能夠太熱㗎嚇。咁我哋今次咧就淨係用油先 ，OK？ 好啦，咁嗰啲飯團咧，你會見到我已經開晒啦，然後咧就擺喺度煎啦。咁樣排好似幾靚咁啊！嗬。好啦，我哋煎嘅咧，我哋可以用呢一個中慢火去煎㗎嚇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，去到咩情況啦？嗱，其實咧已經咧開始咧焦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可以再煎多陣。好，反下啦。OK， 呢個又反下啦。Nice。好啦，你知道咁上下咧，你會發現咧嗰啲飯咧吸咗好多油㗎，咁你要加翻少少啦，唔使加太多㗎嚇。好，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兩邊咧都煎咗少少啊。嗱，你睇下依邊咧都已經煎咗啦。咁跟住我哋要煎乜嘢咧？就要煎嗰個邊啦。咁所以咧，頭先我哋整嗰個飯團咧，你得都要好緊要嘅，即係嗰啲邊你都要做得好好喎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停唔到喺嗰個位嗰度啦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咧，你係要煎晒所有邊咧，咁樣先至係靚仔嘅嚇。喺呢個時候咧，都係需要啲咁多時間啦嚇。咁我哋繼續煎下佢啦。嗱，最後咧凍起咁樣燒都燒埋咧，我哋就可以食得㗎啦。熄火上碟。最後就梗係先至攞個紫菜出嚟啦嚇，記住嚇，唔好一早攞定啊，佢會腍㗎嚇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嚟吔啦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咁樣包住，哇，正啊！我又去咗日本啦！哇！真係好好味，真係唔可以唔讚下自己嘅。如果你都想跟嚟做嘅話咧，快啲跟啦，太好味啦，實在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我去日本先啦。Very good。